唔可以講出嚟嘅內心說話。你聽日嚟啊？你做乜咁遲先講㗎？咁又唔係唔得閒，但係係啦，我知道啦，係，唔該。係啦，正話個電話，係唔係哥哥約你聽日出街咧？識咗冇幾耐就咁快有人出去，太快啦！我呢個哥哥真係太心急啦。唔係啊，係阿叔打嚟噶，佢話聽日嚟探我喎。你阿叔啊？嗰個茶比叔叔咯，失驚無神話嚟就嚟。朱迪佢話想見下你喎。班達頓先生啊？你聽日下晝可唔可以唔約人啊？我阿叔佢好似好喜歡你咁啊，仲話要進一步了解下你添啊！進一步了解我？弊啦，我未同班達頓先生講真說話㗎，點算呢？做乜嘢啊？你好似滿懷心事咁樣嘅。唔係啊！點算呢？我同佢講咩好呢？佢好似好喜歡你，仲話進一步了解你噃。唔好問我啊！沙蓮話你嗰間屋係好大間噶噃，你個人咁樂觀同埋咁開朗，一定係喺嗰度學翻嚟噶啦。唔好再問我呢啲嘢。我阿叔好似好喜歡你咁噃。好對唔住，呢一個我並唔係真正嘅我，我只不過係一個講大話嘅人，我喺度呃緊大家。親愛嘅長腿叔叔，你究竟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呢？朱迪，你究竟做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冇乜嘢啊。係啦，我有條數咧，好想問下你噶。點樣先可以證明相等啊？為咗掩飾我內心嘅痛苦，我唯有將話題轉移啦。咁嘅，呢條數用3個函數嘅方法咁咪得咯。係喎，我點諗都諗唔到啊，係喎，又是用埋啲咁嘅方法去呃人啦。喂，一齊玩啤牌啊！而家玩啤牌，我贊成。志美同班達頓先生所中意嗰個，只不過係講大話嘅朱迪，但係我點都唔可以對佢哋講，我係喺孤兒院出身嘅。 1、2、3。如果咁樣落去，我唔會交到一個真心嘅朋友。連沙蓮都係。又係我贏啊！哎呀，又係你贏。長腿叔叔，我應該點樣做啊？請你話我知啦。如果你見到你阿叔，會唔會講我哥哥嘅事啊？梗係會啦，我有好多嘢要請教佢，問佢意見噶嘛。朱迪啊，通常下晝先有郵件到噶。係喎。你做乜嘢啊？好似好冇心機咁嘅。唔係啊，我份人咧幾時都係咁開心噶啦，就好似秋天嘅天氣一樣咁好啊。起身嗰陣明明係好天噶。今日阿叔嚟探我，有好多嘢要做噶，最煩就係啲手續噶啦。朱迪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夠鐘噶啦。既然唔想見佢，不如唔見啦。不過如果我咁樣做，
麻煩㗎？當然係啦，呢度係女子宿舍啊，男士要嚟探人就係咁噶啦。其實啊，依正規矩啊係唔可以添噃。佢係邊個嚟啊？查比班特頓啊，佢係我叔嚟㗎。你上一次都見過佢㗎。啊，我記得啦，係查比班特頓先生啊，真係佢又好咯。咁樣仲有冇其他嘅規則啊？啊，冇啦，照呢本手冊做得噶啦，快啲辦好啲手續佢啦，我都要準備一下。哎呀，原來係班特頓先生，哎呀，係佢嚟啊，點算啊？點算呢？哎呀，又會遇上落雨咁滯運㗎。啊，係啦，不過落雨啊，冇咁大塵仲好啦，係咪？原來係咁。好啦，而家開始辦手續。首先呢，要拎住啲證明文件，證明班特頓先生係斯里亞個叔，然後呢。